你有冇試過默默做咗好多嘢，但係冇人欣賞，甚至人哋覺得係理所當然？Hello，大家好，你哋有冇試過咁嘅情況呢？當你默默做咗好多嘢，但係冇人欣賞，更加覺得係理所當然。又或者你有冇試過為咗做好人而忍耐、退讓，最後變得乜嘢人都要遷就？我自己都試過㗎喇，有陣時真係覺得唔係幾舒服嘅，但係又唔知點算好喎。最近呢，我睇咗一本書，叫做《別人怎樣對你，都係你教嘅》。雖然呢個書名係有啲挑釁嘅，但係入邊嘅內容呢，真係好有道理嘅。原來人哋點樣對我哋，都係我哋教嘅。當我哋一直喺度縮細自己，唔敢表達真實嘅感受嘅時候呢，我哋其實就一直教緊人點樣忽視我哋。我想同大家分享個真實嘅故事。我有個住喺西貢嘅退休朋友阿明，每個星期呢都係佢負責搞呢個 BBQ 啦、燒烤啦，全家人嘅燒烤大廚嚟嘅。有一次咧，佢覺得唔係幾舒服，就同屋企人講啦：今日我想休息啊，你哋自己做啦。結果佢太太咧就即刻講啦：你平時都冇乜嘢做，叫你搞下宵夜食啲嘢，你都唔做，咁懶嘅。阿明當時就覺得哇，好傷心啊，好 hurt 啊。佢心諗，每一次都係我準備晒啲嘢嘅喎，一早去買嘢食啦，準備醃料啦，醃好晒啲嘢啦，透好晒爐啦，最後咧仲要執埋手尾嘅。你哋班人咧就係得個食字。我今日想休息一下都唔得，但係最後咧佢都係冇出聲，默默繼續做。你哋有冇見過呢啲情況啊？感覺係咪好熟啊？無論喺家庭或者喺職場，我哋都好多時會上映呢啲咁嘅劇情嘅。我有個年輕嘅朋友咧，最近同我分享，佢話佢上司成日叫佢加班，但係每一次做好嘢之後咧，上司向公司報告咧，就完全唔提佢嘅付出，將功勞全部攬晒上身。咁我就問佢啦：你有冇同你上司表達過呢個問題呢？佢就話冇啊，我唔敢講呢啲嘢啊，我驚俾人覺得我好計較啦，好似想爭功咁。我諗下，我年輕嘅時候咧，可能都有呢啲咁嘅情況嘅。明明覺得好唔公平啊，但係又唔敢講出嚟。點解我哋會咁嘅呢？呢本書入邊咧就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，叫做心理界線。其實心理嘅界線係咩呢？就係我要明白自己嘅責任同埋範圍，而邊啲係你嘅責任，係你嘅範圍。我發現好多人咧，包括我自己，界線都好模糊嘅，分唔清楚邊啲係人哋嘅責任，往往會將人哋嘅期望當成係自己嘅責任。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成日都聽到呢啲說話嘅。做個乖嘅小朋友啊，唔好咁多意見啊。為咗屋企開心啲咧，你忍一忍啦，唔好咁敏感啦，唔好諗咁多嘢啦。呢啲說話聽落去好似好正常，你哋有冇聽過呢？而家諗翻呢啲說話嘅背後嘅潛台詞係：你要犧牲你自己，先至配得上被愛。我有個朋友咧，係喺酒店做接待員嘅，佢話自己咧經常當夜班嘅時候咧，上司就會叫佢做多啲嘢，做埋一啲同事嘅工作，因為你做得快嘛，做多少少冇問題啦。我朋友開頭咧都好樂意幫手嘅，
但係漸漸地咧，佢就發覺佢呢一個幫手咧變成咗應份。上司咧仲開始安排少咗人喺夜班，等佢一個人頂住。有一晚咧特別好忙，佢終於咧就忍唔住同上司講啦。佢話唔好意思啊，我今晚真係做唔晒咁多嘢啊。上司聽咗之後就好嬲啦。你以前都做到㗎，點解而家做唔到啊？你係咪唔想做啊？你係咪唔想撈啊？我聽完之後就覺得好唔公平啊，好慘啊！但係又覺得呢個畫面似曾相識喎。可能我自己年輕嘅時候都遇過咁嘅情況嘅。我哋長期冇設定界線呢，人哋就會將我哋嘅遷就視為理所當然。點解我哋明明覺得唔公平，但係又會繼續忍讓呢？呢本書就話，問題嘅核心係喺我哋內心嘅信念系統。心理學家 Ellie 咧就提出咗 ABC 理論。A 事件， B 信念， C 情緒反應。例如我有個朋友咧，默默做咗好多嘢，佢相信默默付出，人哋就自然會欣賞我㗎啦。但係當佢努力去做完一個 project 之後咧，冇得到表揚，佢就會特別失落啦。佢唔明點解人哋睇唔到佢嘅付出咯。我有個喺瑪麗醫院做護士嘅朋友咧，成日就要做夜班啦，幫埋其他同事做其他嘅工作啦，但係佢都唔出聲嘅。我問佢點解你唔同上司表達你好辛苦啊？做夜班已經好辛苦噶啦，仲要做埋其他人嘅嘢。佢同我講，佢話如果我覺得辛苦就講出嚟，係咪好似好計較呢？做護士唔係應該要有奉獻精神嘅咩？諗下咧，可能我哋以前都有呢啲思維嘅。例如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會俾人覺得好麻煩。我努力冇人睇到啊，咁算啦。我要滿足所有人嘅要求嘅。漸漸地咧，我就會形成咗呢一啲習慣，尤其是係從細開始，我哋咧到而家大咗啦，都仲係會繼續呢啲咁嘅行為嘅。講到呢度咧，我就諗起一次好有趣嘅經驗。我喺旺角地鐵站咧就俾人撞到，我竟然第一個反應係唔好意思啊，明明唔係我撞到佢噶，我明明冇錯噶，點解我要道歉嘅？原來我喺潛意識中有一個信念咧，就係唔好俾人哋麻煩，唔好得罪人，我先道歉咧就冇事噶啦。我哋有冇發現自己不停咁講唔好意思啊？有時候我哋都唔知我哋講嘅唔好意思係講緊乜嘢啊？呢一個反應咧，反映咗我哋內心嘅一個信念，就係我存在會打擾到別人，我係要先縮細自己，先至令到人接受我哋。呢本書咧有句說話我好中意嘅，你以為你喺度應對緊其他人，但其實你喺度服從緊你內心嘅信念。好消息嘅係，我哋可以改變呢一啲根深蒂固嘅信念同埋行為模式嘅，重新教導人哋點樣對待我哋。書入面有一個好重要嘅觀點，關係係你允許嘅結果。人哋點樣對你，係喺互動中，你願意俾對方做到乜嘢程度？我想同大家分享3個我自己試過，覺得幾有用嘅練習。講出自己嘅貢獻。我有個做老師嘅朋友咧，佢成日都要留喺學校開夜班嘅，準備教材啦、批功課啦、設計活動啦。唔知大家知唔知而家做中學老師真係唔簡單嘅。但係每次開會咧，校長咧就只係會讚一啲可能做嘢少過佢嘅同事，就忘記咗佢。
我就建議佢用和平嘅語氣去表達佢嘅貢獻。終於佢有一次開會咧，就咁講啦。佢話呢個活動咧，我係負責設計同埋協調部分嘅，我都花咗好多時間落去，我覺得個效果唔錯。結果咧，校長就開始注意到佢嘅付出啦，工作量咧亦都分配得比較合理。講出自己嘅貢獻唔係自誇，而係等人哋知道你嘅存在同埋價值。我自己喺屋企咧都有類似嘅情況，例如我會講：我今日執咗廚房啦，我而家好攰，要休息一下，等一陣再煮飯啦。呢個唔係抱怨，而係等屋企人知道我做過啲乜，效果出奇咁好啊！減少講唔好意思。我自己之前咧都有一個壞習慣嘅，就係喺表達任何嘢之前咧都要加一個唔好意思嘅。唔好意思，我想問下。唔好意思，我有呢個意見。就算出去買嘢咧，都會唔好意思，呢件衫幾多錢？呢個唔係禮貌啊，而係我哋有一種習慣咧，就係將自我縮小。喺一開口之前就已經暗示咗自己，我嘅說話可能騷擾到其他人，所以我要先道歉。嘗試下唔好講唔好意思，除非你真係做錯事啦。開頭可能會唔係幾習慣嘅，但係你慢慢會發現咧，你少講咗唔好意思之後，人哋會更加認真去聽你講嘢。而家我會同人講，我有個建議想同大家分享，或者我有唔同嘅睇法，我想分享。喺日常生活入邊咧，我會直接講，請問呢一樣嘢點樣用呢？而唔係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下。減少無謂嘅道歉咧，唔係變得冇禮貌嘅，而係要表達一種我有權表達自己嘅態度。嘗試下啦，真係好有用嘅。用第一人稱去表達情緒，華人好多時候咧都唔習慣表達情緒嘅，覺得講出嚟咧好似好情緒化啦，好麻煩啦。但係其實壓抑情緒只就會令到我哋咧慢慢累積，最後就爆煲。我以前有個同事咧，成日俾人鬧嘅時候咧，都話冇事冇事，但係表情就好明顯話俾大家聽佢唔舒服噶啦。有一日咧，佢終於就爆發啦，喺全公司嘅人面前咧發脾氣，癲咗咁，搞到大家都好尷尬。試用我呢個字去做開頭，表達自己嘅感受。我覺得有啲失落，因為我都花咗好多時間去做呢個項目，但係好似冇被提及過喎。或者我今日有啲攰，我想休息一下。注意語氣要平和，我哋唔係去控訴，只係想對方知道我哋嘅感受。我朋友喺銅鑼灣做 sales 嘅，成日咧就俾佢上司打斷佢講說話，令到佢咧好冇面啦。以前咧佢都會忍嘅，直到有一日咧佢就私底下同上司講，我覺得當我講緊嘢嘅時候咧俾人打斷，我會感到好挫折，因為我覺得我好唔被尊重，亦都有可能咧影響客人對我嘅信心。好出奇地咧，上司之後咧就改變咗，冇打斷佢說話，亦都冇鬧佢，冇嬲啦，仲開始讚佢喺客人面前嘅表現。原來上司根本就唔清楚自己嘅行為咧對佢造成幾大嘅傷害，幾大嘅影響。我知道有啲朋友可能會諗啦，講起嚟就容易啦，實際做其實好難嘅。我都明嘅，改變根深蒂固嘅行為模式咧，真係唔容易。但係我想同大家分享幾個真實嘅例子，睇下人哋係點樣突破自己嘅限制，去改變呢一個情況。
我有個設計師朋友Yvonne呢，長期以嚟佢喺 team 入邊都係最勤力嘅一個，默默無聲咁樣去做嘅。每次開會呢，佢嘅意見總係會俾啲大聲過佢嘅同事蓋過。有一日呢，佢就決定改變啦，開始有意識咁樣去減少唔好意思呢一個開場白，並且好簡單嘅方式去表達自己嘅意見，表達自己嘅貢獻。呢個設計我花咗好多時間嘅，研究目標嘅客戶嘅喜好呢，我諗都可以帶出品牌想要嘅感覺。開頭佢講嘅時候呢，個人都震晒嘅，好緊張嘅。但係持續堅持去嘗試落去呢，慢慢地佢開始發覺啲同事啊、上司啊都尊重佢嘅意見，上司亦都開始派一啲比較重要嘅 project 俾佢做。佢話最大嘅改變就係佢自己對自己嘅睇法。佢話我開始相信自己嘅價值，唔需要其他人嘅認可。我朋友阿文呢，要照顧2個細路仔同埋老公，每日都忙到不得了。佢老公每次放工返嚟，第一句說話就係有咩嘢食啊？從來都冇關心過阿文呢辛唔辛苦嘅。有一晚呢，佢就平靜咁同老公講：我今日帶小朋友去咗醫院打針，跟住去咗買餸，執好晒啲嘢。我而家覺得有啲攰，不如我哋叫外賣啦。我想休息一下。老公一聽呢啲說話嘅時候咧，就覺得好愕然啦。你從來都冇試過咁樣講嘢嘅，但係咧都明白阿文嘅辛苦同埋阿文嘅付出。慢慢地咧，老公返到屋企會主動問阿文：今日點啊？有冇嘢需要幫手啊？阿文話：估唔到自己開口講出佢自己嘅需要嘅時候，或者感覺嘅時候咧，會帶嚟咁大嘅改變嘅。過往佢以為默默嘅付出就係美德，而家先至明白咧，表達自己嘅需要先至係建立關係嘅基礎。要建立一個健康良好嘅關係，係必要咧，需要一個良好嘅溝通嘅。當我哋開始相信自己有價值，並且願意咧有意識咁去改變自己嘅互動模式，我哋就會開始重新教導呢個世界點樣對待我哋。呢一個改變唔係要變得強勢或者咄咄逼人，而係要建立一種健康嘅自我價值感，同時尊重自己，尊重其他人。人哋點樣對你，都係你教嘅。呢本書咧提醒咗我哋，關係係互相塑造嘅。雖然我哋改變唔到其他人，但係我哋可以改變自己允許發生嘅事。大家有冇試過類似嘅情況呢？又或者有冇一啲小貼士可以分享俾大家？希望今日我嘅分享能夠俾到大家一啲啟發，幫助大家喺人際關係裏面更加自在，更加有尊嚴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